依家天氣啊越嚟越熱啦，大人到小朋友啊都好中意飲奶茶同埋飲料。今日咧就買一大包水果翻嚟，同大家分享幾款鮮榨果蔬汁，每一款啊都特別好飲噶。關鍵水果新鮮冇添加，健康又實惠。第一款咧就呢個草莓香蕉奶昔，每年夏天啊間奶茶店啊都賣得好火爆噶。榨汁杯咧加入5個草莓，1個香蕉，加入牛奶，加到水位線就可以啦。再撳上個蓋，擰緊佢，打個之後咧反轉佢，等佢咧打得更加均勻啲。呢隻杯啊真係好方便㗎，平時出街啊都可以榨果汁嚟飲㗎，唔使出去幫襯人哋買果汁啦，乾淨又衞生又企理。攪圈啦喎，別嚟飲得啦喎。出邊啊啲杯嘢賣到15蚊一杯㗎，派住都要㗎，自己喺屋企榨啊又實惠，真係好味嘅。草莓同埋香蕉啊，真係好夾㗎，酸酸甜甜，又帶啲草莓香味，真係好正㗎。呢個榨汁杯啊，係玻璃材質嚟㗎，用水沖一沖佢就乾淨晒啦，好容易清潔㗎。呢粒咧係可以關掣，撳兩撳佢呢個自動就榨啦。呢個位置咧就充電頭，充飽咧就冚埋去就得啦。佢咧有8個刀片，打邊都冇問題㗎。玻璃材質，打熱打凍都唔會有怪味。而且充一次電啊，可以用到8至10次㗎，日常用啊都冇問題㗎。我將咁靚嘅榨汁杯我放落左下角啦，你哋有需要嘅可以點入去睇下。第二款呢，屋企小朋友讀書眼睛用得多嘅，呢個蘋果康樂白橙汁一定冇錯過啊！加入半個橙、半個蘋果，適量康樂白，水呢就加到水位線就得啦。康樂白咁硬啊，佢都榨得到㗎，力度夠晒足啦。第三款呢就番茄蘋果汁，冇啲維生素 C。大太陽都唔使驚，榨汁機入邊加入半個蘋果，1個番茄，加入水，加到水位線就得啦。堅持飲呢個蘋果番茄汁啊，出街都唔使化妝啊。第四款呢，西瓜蘋果汁，夏天係最啱搭配啦。加入適量西瓜，半個蘋果，加水加到水位線就得啦。西瓜嘅甜，加入蘋果嘅清香，真係好啱搭配㗎。第5杯火龍果藍莓香蕉果汁，冇嘅花青素，每個年齡都啱飲。加入半個火龍果，半橛香蕉，適量藍莓，加水加到水位線就得啦。第6款雪梨青瓜汁，清熱又下火，夏天啊多多汗出，飲佢補水就啱晒啦。加入半個雪梨，加入適量青瓜，加水加到水位線就得啦。夏天食得飽飽滯滯啊，可以飲翻杯，清爽又解膩。6款果蔬汁咧就榨好晒啦，大家都可以按住我呢個搭配嚟榨。中意飲果蔬汁啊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啊！